Hello，各位大家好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會我在臨時演員的日子呢一個環節。今日第二條片咧，我哋會揾翻當時我其中有一集咧，我就扮演一個西裝友人嘅一個臨時演員嘅一個角色啦。咁就冇對白嘅，咁就係同場咧就有陳偉琪啦，同埋一啲啱啱出訓練班嘅一啲新嘅女藝員啦。咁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我淨係記得有陳偉琪啦，就好似係我記得係陳潔靈啦。陳潔靈就唔係唱歌嘅陳潔靈喎，就係陳潔靈就係其中一位當時係一位又係拍處境劇嘅女藝員嚟嘅。咁一位比較新嘅女藝員啦。當時啱啱陳偉琪大佬即係都睇到啦，喺呢個陳偉琪即係喺呢個愛回家都係啱啱出道嘅。咁陳偉琪之前就參加香港小姐選舉，即係我記得2012年嗰屆，唔知2012、2013啦，應該係咁上下啦。咁就跟住之後就拍呢個處境劇嘅。咁就當時2015年1月嘅呢條片，我記得係。好啦，我哋去片睇下當時我嘅演出見啦。咁睇到呢度啦。